吔屎啊你！上次去到邊啊？我哋啲撩喺我，即係吔屎啊你！哦，shit 呢個位。點解你有手 I 電 will 筒 remember now。 ？I will remember what you said。點執嘢唔記得，係 F 掣。我喺撳 E 掣啱啱。其實你可以教 key 班，我搞個 key 班做 right click interact 咯。I'll fucking kill your ass 係 bro。喎，right interact 你都都幾 smart 噶喎。仲唔使講 ？What the hell Nick？哇！我屌我記得啦，喎我突然之間記得 Wonderland 個 clip 係咩啦？我最後我 clip 咁個天朗嗰個身啊，佢無啦啦死撚咗個。夜總好型啊！你過嚟睇下呢度。綠色係盾。等陣先，揾天朗講緊嘢。 Oh my god！唔錯，咩意思啊？你講一次。喲 Match the correct color and symbol upstairs。揾熒光棒，熒光棒。都出唔到。揾熒光棒。可唔可以用我嘅肉棒嚟代替？係綠色嘅熒光棒。呢度，guys。我哋要4個一齊擺落去定點4個擺入去，你塞唔塞到入去啊？我驚你塞唔到啊。？Kill yourself now。 OK，I'm sorry guys。呢個咁似四驅車啲，哇有黃色喎。可以擺㗎。擺喺度。哇着 The symbol 唔係擺喺度啊。symbol upstairs 啊，要上2樓睇下個 symbol 啊。呢度。半天我去咗執嘢啊。Let's go。我知第二個熒光棒喺邊啦。Merry Christmas guys。篤波？啊冇嘢啊呢度。唔係呢度啊。佢哋執晒呢度。哇！等先。前面嗰個咩嚟啊？前面嗰個咩？哇！有電筒嗰下。有電筒嗰塊啊！冇落翻。有電筒嗰塊啊！前面嗰個唔似係嘢嚟。執晒熒光棒先啦。執晒㗎啦，執晒㗎。呢入面啊！我咁撚暗嘅點解 ？What the fuck？喂，翻嚟啊！你自己揾得紅黃藍綠。咪擋路啊！我啱啱開撚住個電筒，乜柒都睇唔到啊！What the fuck？執嘢，guys。執嘢。呢個呢度過嚟，come。呢個係Sith 嘅原力 ，OK，welcome。跟住仲有一個喺前邊。黃呢個係咩顏色啊？黃色唔知邊個，唔知邊個揸黃色嘅。跟住係藍色。藍色邊條啊？唔知好多人都藍色嘅喎，啲細路仔都藍色嘅。冇事嘅。但係咁你睇喺你出面經過啫嘛。我執晒啲熒光棒啊，guys。撚大鑊。OK nice。我身上有10幾支熒光棒。但係入到去唔可以用電筒照喎，我想入到去。我揾到彩虹嘅先布啦，喂！我擺藍色嗰個。What？我擺藍色嗰個司機。你帶我哋過去不如揾鐵路啊！你試下照翻，你試下入去，跟住照出面。哇！擺咗。喺邊啊？我跟住啊。面都擺咗啦。呢度啊？即係要拎個士啤喎。唔使入去㗎啦。早去啊嘛。擺咗啦。右邊有間房喎，有冇嘢㗎？向每個就擺一支啊？係咪啊？擺一支得㗎啦。係啊，綠色擺氣球，唔係氣球擺綠色，禮物擺紅色，眼擺黃色。我好多，抌啲俾大家先，分 share 下先。呢度冇嘢，呢度冇嘢。開心 share。好。我已經袋咗3支。我哋要執多啲士啤喎，要掉出去喎，可能要。我抌咗喺度咯。喂，後面係咪嘢嚟啊？你可唔可以入去啊？有冇電筒咩睇唔到㗎？唔係電筒，你要用熒光棒照。入到去咩？喂 ，no！你確定熒光棒照 work？
要用熒光棒㗎啦，係熒光棒唔 work 喺一綠邊。綠色係咩啊？有綠色係綠色係咩啊咩啊綠？拔亂， ？balloon 啊，綠色係 balloon 啊。再抌啊？咩意思啊？我閂翻道門先啊！呢啲阿姨。啊係咯，其實要點？係喺個牆上唔係咁樣啦，係個牆有個符號嘅，有符號啊係！跟住有牆啲驚晒。有個綠色波喺度咯，乜都睇唔到。玩緊乜綠色嘢？啊個波，粒波係咪綠色啊？屌啦！ Holy shit！我唔知喎。啊要帶揾天朗，屌帶揾天朗。Holy shit！揾天朗。聽我死啦！啊冇得死冇得死，揾天朗仲喺度。我聽我冇死。佢啱啱嗰個人嚟，啱啱嗰個人，啱啱嗰個人。拎完唔識熒光牌，但係勁好奇怪。我嚟嘅。有符號咩？而家要去邊啊？而家要去邊啊？而家要去邊啊？你哋出翻去轉左啊，陣間，翻去轉左。跟住你就見到我嗰度個位嘅。嚇？我唔知啲圖案係咩樣喎，我冇睇。口屌你！ Oh shit！哦唔係嗰個身啊，佢整翻支身啊！哦唔係。而家有好多 light source 啊，但係我哋。What the fuck is that？OP 好似你已經打死，換天王叫。我而家要唔同你講，邊度？我而家要邊度？我飲咗支果汁可唔可以咩咧？可唔可以跑得快喎佢哋？快啲。行啦，Pussy。咦，綠色嗰度喎，幫我擺咗㗎啦。誒，條友阿鏈個熒光棒跌咗喺嗰度喎，着咗㗎咋，幾好啊！前面有個，前面有個。你呢就死咗，啱好跌咗熒光棒。啱啊，綠色係咪氣球咋？綠色係氣球。即係一個。